但係我依家唔係33啊嘛，所以我直播咯，得未啊？多謝你哋嘅點讚。多謝你哋嘅點讚。多謝你哋嘅點讚。OK， 肥羊，反正都冇畀心圖圖啦。你咩都冇，你可以追我嗎？你先續粉絲燈牌咯，等你有誠意嘅話先續咯。O 唔 OK？應該吧，或許就係咯，應該吧。多謝你哋嘅關注。有可能喎，嗰個我同你哋問你哋一個好嚴肅嘅一個問題。我問你哋一個非常之嚴肅嘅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冇有感冒，然之後我又冇咩唔舒服，但係我就係咳蝦，點樣？就係你哋知道有咩方法可以快啲好嗎？我真係唔鍾意呢種感覺啦，因為我好似從細到大都好少話喉嚨唔舒服咳蝦又咩，但係我好難受啊，確實。邊個人知道點樣先可以好啊？哼，唔得，係啊，應該係啊。好樣衰係咩意思？邊個講好樣衰啊？哼，犀牛，你講話真難聽，答一掌個應該係我。但係吊針太傷身體啦吧？我覺得唔係幾好。飲涼茶應該冇咩問題。現桶牛奶3瓶，飲咗應該唔好吧？我覺得蛋白質比較高啊。多謝，歡迎大家。我覺得蛋白質比較高啊，飲牛奶我都唔敢飲，而且佢哋話咳蝦嘅話又分嗰種咩寒咳啊、熱咳啊呢啲，所以我覺得比較麻煩。歡迎大家，多謝你關注我。咁你係咩咳？所以我都唔知道啊嘛。陳皮浸茶 OK，感覺我好好可以認識你嗎？你而家都可以認識我㗎。喂，你哋係咪傻㗎？叫我食檳榔啊？薄荷糖，但係我冇啊。OK，依家邊個送個墨鏡畀我，我就立即買一包。燒手沖陳皮，你係咪傻豬嚟㗎？1906清熱解毒，可唔可以講啲正常㗎？連一個溫柔啲嘅男生都冇咩？全部人講埋啲唔鬼啲嘢，使唔使我鬧你哋啊？Hello，紫蘇梗啊，咩意思？多謝你關注我。冇痰，因為就係喉嚨痛，冇有痰。酸啊！哦，咁我都唔知寒咳定係熱咳啊。但係，我去睇嘅話，佢講話你有冇感？佢又話你都冇感冒，你就係唔舒服喉嚨。係啊，我話。OK，你哋立即送一個墨鏡畀我，等我聽日立即買返一個薄荷糖食下先，打個邊爐就好啦。No，我只想快啲好，我唔鍾意咁樣，因為我好唔舒服，我覺得咁樣。再咁樣嘅話，我真係冇咩心機直播㗎。燒烤啊 ？No。咁肯定冇啦，唔得講。正常肯定睇下你喉嚨就得啦吧。
OK，咁肯定唔識講啦，我唔識講日語㗎。笨笨糖食糖瓜係唔好嘅，多飲熱水就好啦。咁希望咯，我最近都有經常飲㗎，但係都冇好啊嘛。多謝你哋。太唔好啦！你就叫我做新條嚟出嚟睇睇。你哋30幾個人，我真係覺得好尷尬啊！9811，你畀人哋打兩掌又差唔多啦，我可能會好得快啲。講嘢咁難聽，雪梨浸水 OK 冇問題。小丑魚我聽你㗎啦，因為好似係你正常少少。好。OK 冇問題，可以打你哋。超越夢想，你哋都係太衰啦。No， 我根本唔去呢啲地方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你點知我係？歡迎小小財，多謝你哋嘅關注，多謝所有人嘅關注。所以嘅話都係算咯，聽日睇下飲下雪梨水會點樣咯。唔得啊！飲多咗涼茶會頭暈啊，因為太涼啦。我係女生嚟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可能有呢個可能，小丑魚。怪尷尬嘅。多謝你哋 MING。呢個男生你講嘢太毒啦。覺得我生病都冇咩問題，都唔夠你哋毒喎。個別男生太毒。咩頻道啊？咳蝦頻道咯。歡迎大家，多謝大家立即關注下我。飲涼茶。直播間多人送禮物，你會好得快啲。應該吧，但係冇人送啊嘛，應該冇咁好啦。多謝你哋話好睇嘅朋友，仲有關注我嘅朋友。Hello， 歡迎大家，多謝你哋嘅關注，歡迎大家。係啊，咳蝦頻道啊，超級賽亞人你哋好。乜嘢苦膽水係咩嚟㗎？我唔知道呢啲嘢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風少你哋好。美式唔鍾意飲，平時鍾意食辣，非常鍾意食，但係咧從細到大嘅話，都未試過話係有喉嚨咁唔舒服嗰時候咯。超越夢想你哋好，多飲啲咩茶？多謝，風少你好，多謝你送畀我嘅棒棒糖，終於有一個人可以治下我啦。但係我冇呢啲嘢啊，蛇膽浸水係咩嚟㗎？Hello， 終於 ，Hello， 歡迎東莞仔，你哋好。算啦，求其啦。反正依家又未好，心情陣間唔好。依家心情仲加唔好啦，讚又冇，希望你哋可以幫我點讚點到5000。板藍根葱劑啊，冇問題。OK，感覺我開播你就可以刷到，多謝嗰個 KC 送畀我一個小心心，大家都非常之好，因為你哋鼓勵我咯，送一個小心畀我，終於收到禮物啦，多謝嗰個品味人生，幸福雙豐水1粒 ，OK 人生，幸福雙豐水1粒 ，OK， 但係依家我冇咗呢個啦。多謝章魚嘅支持，送畀我嘅小禮物，多謝送畀我一朵花嘅小禮物。我係猜我喺邊度嘅，我係廣東嘅。歡迎大家立即關注我，歡迎單純當然問號嘆號。
板燒芝士雞腿飽你哋好。你哋食咗宵夜未啊？而且吧，最近都唔係幾開心，因為咧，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個頭好緊。有緣人，OK，下次我都咁樣回答啦。你哋係邊度人嚟㗎？多謝你哋所有人一人一個小心心，因為要飲，唉，我都係服咗你哋啦，講嘢咁奇怪嘅。褲袋緊唔緊？非常之荷包又非常之空。OK，KC 犀利。廣西㗎？真嘅咩？廣西㗎？唔係，我頭痛係呢一邊頭痛，就呢一邊。肯定裝得落啦！你睇你哋一人送一個小心心畀我，依家52個人，冇一個人送小心心畀我，你話我荷包裝唔落，我自己講都笑死人啦！我話畀你哋知，我喉嚨痛，我連包西瓜霜我都買唔起。塗啲驅風油，sorry，但係依家我真係冇啲驅風油呢啲喺我身邊，所以比較慘。哇！多謝你哋送畀我嘅小禮物，多謝晴晴，仲有思琪士，多謝你哋送嘅小禮物。點解就係咁傷感嘅時候，你哋仲話咩大啤酒？你哋係咪想笑死我啊？想畀我鬧我直接講啦，本身我心情都唔好啦。多謝你哋送畀我嘅小心心，多謝瞓唔着送畀我嘅啤酒。多謝你哋嘅點讚。我本身我咪唱歌嘅咩？咁我雖然有時候有人睇我直播，雖然你哋唔鍾意聽我唱歌，但係我有時開心起身我就會唱歌啊嘛。但係依家嘅話，我喉嚨痛，喉嚨唔舒服，我都唱唔到歌啦。飲杯就冇事，都有事。仲係話以毒攻毒，肯定唔得啦！晚上好，所有男生越難越愛唔得。你送我墨鏡咯，我冒住風險唱畀你聽。OK 啊，送墨鏡畀我，冒住風險立即唱畀你聽咯。喺邊啊？喺度同你傾偈啊！喺手機入邊啊！喺手機入邊。歡迎細路仔，歡迎大家。我冒住風險唱一首歌畀你哋聽啦。有咩風險？咳蝦風險。多謝 KC。有咩風險？咳蝦風險咯。仲有咩風險啊？唱邊首先？咁我話畀你知，我唱首喜帖街畀你得唔得？我冇處出，但係你哋要送一個比心妥妥畀我，立即唱啊！話唱你哋肯定話得啦。咁希望我快啲好咯。希望我快啲好咯。係嘅，冇錯 H。喜帖街可以，咁你送比心妥妥，我立即唱。我冒住最大嘅風險唱畀你哋聽。
Why you Yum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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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umi， 你唱歌你講嘢真難聽，麻煩你評論多幾句，因為呢，我想答你一掌啊！少女的旗，呢首我唔識，sorry。我要唱嗰個喜帖街。浪跡天涯你都可以啊！歡迎大家，多謝你哋送嘅加入粉絲團，唔使，感謝感謝。Hello Yumi， 想打你啊！JK 你好，一心變唔識，我識唱喜帖街，仲有容祖兒嗰個續集都可以，但係應該我哋直播間冇人想聽，所以我都冇咩機會唱啦。Hello 歐文，我真係冇睇到你嘅，佢話我彈出嚟人哋入嚟，千祈唔好走喎，多謝你哋。唔想聽啊？咁唔想聽嘅人，你哋想點？多謝送畀我嘅粉絲燈牌，其他唔想聽，OK。就係意思就係我一唱歌，你哋就走係咪啊？歡迎大家，將你哋多謝無情，將你哋想聽嘅歌名打喺我嘅評論區度，等我睇下。OK，但係我依家咳蝦，我一啲心情都唔好。咁我跳舞仲加唔中意。其實我今日錄咗一個跳舞視頻。係啊，一直都未好啊！救命啊！邊個可以就係遊樂場？No。唱歌心情就好啦。OK， 有邊個人送一個比心套畀我，立即唱畀你聽。係啊，所以一直都冇好過，非常之慘。歡迎呢個朋友。Hello， 歡迎大家。所以我唔知道點樣斷尾啊嘛，我只想快啲好，聽明未啊？多謝番茄嘅關注。唔係啊，但係我睇咗之後都唔係幾好。Hello 無情，我已經剛畢業，我剛剛畢業。歡迎你哋新入嚟嘅朋友。唔得，咁樣肯定唔好啦，仲要傳。屁屁，屁屁。多謝小龍送畀我嘅禮物。屁屁，屁屁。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。OK， 係咪啲梨要煮熟㗎？煮熟先食係咪啊？多謝，再送一個小心心，我真係要傷心啦！每個人都送一個小心心畀我，可唔可以送啲其他嘢㗎？多謝你嘅關注，多謝你嘅關注。而且何來無情？你啊嘛，你就係無情啊嘛！多謝不懼將來，多謝你哋。咩小時長遊有沒有咩意思啊？Hello， 歡迎你哋，多謝番茄送畀我禮物，第一個送一個大少少嘅禮物畀我，終於有一個3日級嘅人送個禮物畀我啦，所以你只能送心。OK， 我叫你做心情啦，你就送啲其他嘢畀我啦。
咁你把你鍾意嘅歌打喺我評論區度咯，睇我唱唔唱得到咯。反正而家就係唔係幾開心咯，希望快啲好返。咁樣咧，我就可以同你哋有講有笑嘛。平時咧唔係好開心嘅咩？多謝嗰個咩2025保證發達嘅分享。呢個咩帝女花我唔識唱嘅。多謝你哋所有人點讚點讚點讚。SING 歡迎大家。多謝你哋嘅關注。OK， 所有人關注一下我。Hello 豬豬，好耐冇見。Hello，希望我可以快啲好啦，大家快啲同我許願一下。主播係廣東嘅，你信唔信啊？愛情故事，多謝你送畀我嘅禮物，多謝你哋。歡迎大家，多謝你送畀我2個鮮花，三個，多謝歐雲永遠最好係你啦。多謝叻嘅點讚，廣東話好得，多謝番茄，卡拉永遠 OK。我唔識唱呢首歌啊，我都想唱㗎，我肯定想，我肯定想要呢個禮物㗎，但係咧我冇可能亂唱畀你聽㗎，係咪喎？多謝你送畀我嘅禮物，多謝你哋關注我，我肯定想你哋送畀禮物畀我㗎，但係我唔識唱嘅，多謝你哋，所以嘛，求其啦，隨緣啦。Hello 2025，保證發達，你好啊！你安啲名咁長㗎，耀武揚威2025，瑞成，你哋好。刺客唔識唱 ，sorry。馬上 K， 你哋好，多謝你哋點讚，仲有你哋送啲小禮物啊，小心心啊，人氣票呢啲，多謝。睇嚟我要租高套啦！多謝你哋關注啊，加油努力，你哋好。我聽日要買嗰個雪梨啦，咁雪梨嘅話要唔要煲熟佢㗎？佢哋話一定要煮熟之後先飲咩啊雪梨水會好啲吧？佢哋咁樣講。遺忘永垂 ，hello。新食 OK， 好想去香港，我都比較鍾意㗎，切開一煲落去就得啦。多謝努力加油送畀我嘅禮物。我依家剛剛畢業，我剛剛畢業啊！唱咩啊？續集啊？OK，你哋有冇人想聽續集㗎？鍾意聽續集嘅打個1字畀我睇下啦。雪梨切咗皮之後，將嗰個心用杯蒸起身，我唔明係咩意思啊！冰糖雪梨我唔想要加糖，唔得啊！加紅棗杞子會唔會唔好啊？你要成為老 fans 啦，多謝哦！我睇下先，羅漢果煲1次湯飲1次就好啦。OK， 多謝你哋。加新可樂，你想我死呀？飲新可樂。歡迎大家。已經話畀我知方法了。涼茶1次就好咩？但我真係咳蝦啊！真嘅咩？咁我聽日去飲啦。我仲買咗呢個嘢啊！豬豬，我仲買咗呢個飲，
佢飲咗之後呢，唔知點解我飲咗之後好似越嚟越咳啦。多謝你哋個關注，所以呢幾日都唔係好開心咯。歡迎你哋，呢個冇用㗎。係啊，呢個我話畀你哋知啦，呢個我飲咗第一啖之後，飲涼茶，OK。呢個嘅話，我畀你哋知，我飲咗一啖，我立即上癮晒，因為我覺得實在太好飲啦。之前上個月有感冒，感冒過之後我咪冇點直播咩？之後嘅話我就一直咳下啦。之後都之後我冇飲好嘛，之後我好嘅話就咁樣咯。請大家同我祈禱一下。我係真㗎，我係真㗎，我係真㗎。越嚟越有呢種感覺，咩感覺啊？細細個飲到大呢個品牌，生可樂定係咩啊？唔係，只係有一日係因為太凍啦，之後呢，第二日早上嘅話，又太熱，所以我又好似嗰日我記得我冇瞓着覺定係點樣啦。之後醒咗之後立即感冒，感冒之後呢，就到依家。依家天氣比較好啊。OK。應該唔係吧？注意 OK，咁你哋先等我心情變好少少再講啦。多謝嗰個 H，Hello HHLI，送畀我嘅禮物。應該有呢個問題，但係呢，確實原因係好大吧。多謝天父。多謝關注，歡迎耀夢。星期二會好凍，咁就着多啲衫啦。希望我冇再感冒啦。如果再咁樣嘅話，真係太差啦！我呢個體質依家變得。多謝你哋關注我，多謝好耐冇見送畀我，第一次送禮物畀我咩？多謝你10個小心心，多謝。多謝，居然有10個小心心。多謝1個，可唔可以送多幾個啊？你哋 ，Hello 閃悟，你哋好。多謝，繼續送1個。OK 啦。有冇想聽歌嘅？有冇想聽歌㗎？你哋想聽咩歌啊 ？Hello 薯餅，10年冇見你啦，好耐冇見你好，多謝 HHLI 送畀我嘅禮物嗰個男仔。我想唱嗰個續集，仲有喜帖街。你哋又唔想聽，咁咪冇得唱咯。
反正我OK，豬豬好耐冇見，你可唔可以送我一個比心兔兔？OK，睇下邊個送畀我比心兔兔，我立即唱。咩歌嚟㗎？牛頭村嘅故事。多謝大家。因為同你哋講一件事，我準備就係準備咧，你知我準備做咩嗎？咁你揾一個代替佢嘅咯。揾啊，豬豬。咁你揾出嚟嘛，代替佢都得啦。歡迎大家。大家可以關注一下我。確實，我同你哋講，我依家個頭都比較緊。佢哋話揾唔出嗰個比心兔兔，有冇男仔知道喺邊度啊？真的嗎？豬豬，你係真豬豬定係假豬豬啊？你係新刷到我直播間嗰個豬豬咩？你係新嘅豬豬定係舊豬豬嚟㗎？肯定係舊新豬豬，肯定係。舊豬豬都唔講嘢㗎，豬豬。OK，既然係新豬豬嘅話，立即立即，哇！多謝好耐冇見，最好嘅人都係好耐冇見啦，應該。多謝空白。只有更好，咁你依家就係最好㗎嘛？歡迎大家，歡迎早上好，歡迎你哋。你有啲似一個明星，咁你講下係邊個？我比較好奇。空白。冇啊，sorry 啊，太慘啊，一個都冇啊。一啲都唔似，我講出嚟啦，我會笑死我啊！哼，噓，噓，一啲都唔似，呢個陣間唔似，哼，我都服啦。Hello， 豬豬，你係真嘅豬豬，居然有真嘅豬豬，好耐冇見，呢個你就猜得好啲啲吧，因為之前有人咁樣講過吧。因為有好多個豬豬今日啊，奇奇怪怪，原來你先係真嘅豬豬，我一眼就認出你啦。
唔可以。我都話我有啲咳。你可以做我男朋友嗎？當然唔可以啦！多謝你嘅點亮，多謝你哋。因為超級唔舒服，因為咳下。冇啊！幾時有啊？你哋幫我話畀我知邊個係咯，成日講我有，真係。我話畀你知，好傷心。你話係就係嘅咩？你話係嘅係咩？咳哈太嚴重啦！我都覺得，我一直都唔想咁，所以我超級唔開心。多謝。唉。歡迎你哋，多謝你哋關注，多謝你哋話好睇。Hello，歡迎大家，歡迎冷雨夜，多謝你送畀我嘅小心心，多謝呢個靚仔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。佢等級咁低，佢都送禮物畀我，你睇佢非常之感動，就上心喜帖街啦。OK，咁起身畀心。立即畀心兔兔唱畀江湖靚仔聽一下，多謝 Win， 哇 Win 依家11級佢都送禮物畀我，太犀利啦你哋！呢啲就係真嘅人，感動大哭，多謝。感動，我要畀心兔兔，希望你哋話就係冇同我講話見唔到畀心兔兔呢一樣嘢，OK 嗎？聽緊好似喺度鬧你啊，冇啊！今晚做咩會贏啊？你哋快啲送啦，因為我要早啲休息啊！明知我咳㗎喇，你哋仲要咁樣拖我時間。哦，你哋男我成日都去打，有咩好打啊？多謝你哋送畀我嘅小心心。Hello，歡迎你哋。歡迎四文魚，不打又不。你哋好無聊咩？你哋平時可以去飲下咖啡㗎，飲下檸檬茶都可以出去。咁樣你哋出去嘅話，起碼都可以識少少新朋友吧。我沒有在說你啊，嗰個 H。菲特畢嗰個男仔 H，我唔係同你講嘢，我係同另外一個好耐冇見嘅男生講嘢啫，笑死我啦！Hello，你哋好，檸檬小寶，好耐冇見。我夠好想打你哋啊！我覺得全部人最在意我嘅就係 H 啦。所有人最在意我呢個人應該係就係H。
Hello。OK，我準備要落播啦。唔係啊，H 係講一個人，剛剛嗰個人，比較冇禮貌嘅。多謝你哋點讚，但係呢，如果我落播之後，你哋就見唔到我咯。多謝你送畀我嘅禮物。歡迎大叔，歡迎大家。真係要落啦，有冇人理我？我就好似個傻仔咁樣喺度。你識我都唔識我啊，仲話夢見我，你哋未必有啲太假啦吧？OK OK，送我一個比心套套，立即落播。OK OK。OK OK OK OK。嗯嗯。多謝你哋嘅點讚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哋一人講一句晚安咯。通宵，比心套套都冇一個，仲要通宵啊！唉。